唔知道大家有冇同我以前一樣，捱完夜又或者係姨媽期之後，經常會覺得身體特別虛，手腳冰凍，又或者係成身冇力氣呢？如果係咁嘅話，我就唔建議大家去進行一啲大補嘅飲食啦。今日我就準備教大家做一個我平時經常食嘅紅棗當歸燉雞蛋，就特別適合一啲氣血偏虛嘅時候。好啦，咁我哋事不宜遲，而家我哋即刻做。準備嘅材料好簡單，一人份準備當歸2到3片，放多咗會容易苦，尤其係品質一般嘅當歸。紅棗3到4粒，一定要去核喎，唔去嘅話，整體就會偏燥熱一啲啦。雞蛋1個，我哋先去洗乾淨，然後大殼煮。呢度要提醒下大家，雞蛋一定唔好烤開煮，亦都唔好先煮熟。原因就係因為煮嘅時候，蛋入邊嘅蛋殼可以慢慢去釋放一啲鈣質喺湯入邊。另外一點呢，就係喺煮嘅時候，湯入邊嘅當歸同埋紅棗嘅味道就會慢慢滲入去蛋殼，直至到去蛋入邊，所以成隻蛋食起身呢係一啲都唔腥嘅。然後將當歸同埋紅棗用清水稍微洗乾淨，洗去表面嘅灰塵。跟住將雞蛋、當歸同埋紅棗一齊放入去奶鍋入邊。或者用養生壺煮亦都 OK 嘅，一人份就加1碗多嘅水。我呢次呢做嘅係2人份，所以加2碗幾水。冚上蓋，大火煮滾之後轉細火煮15分鐘。時間一到，我哋關火繼續燜15分鐘。開蓋之後就可以直接食噶啦，唔使加糖，紅棗嘅甜已經夠晒。呢種湯日常1周1到2次就 OK。如果係姨媽期後就可以連續飲5日，氣血虛嘅時候呢，就特別適合，甜甜地好好飲。好啦，今日嘅視頻就到呢度，我哋下期見。